出邊34度嘅高溫，但係喺屋入邊呢度係好涼爽嘅。仲有咧，呢套房仲可以睇到呢個一線嘅海景，喺露台呢度聽翻呢個海浪聲。中午唔使出邊去烤番薯咁樣，真係好舒服啦。十里銀灘經營姊妹，今日咧係嚟到我哋融創海灣半島，同大家分享一個大單間嘅會員啦。咁我而家位置咧係位於呢個 A8 嘅1樓呢個位置，好大個大書台喺呢度啦。咁 A8 呢邊嘅話係好多呢種業主嘅一個活動嘅空間嘅，跳舞啦，然後書法啦，或者係下呢個象棋啦，然後叫咩啊？其他嘅好多活動室都係喺 A8 呢邊嘅，所以我哋如果係中午時間或者係晏晝嘅時間咧，喺1樓呢邊活動下都係非常之唔錯，而且佢呢一邊嘅話兩邊都係對流嘅。1樓呢度咧好扯風，如果我哋平時喺呢邊活動嘅話都係好涼爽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呢套房咧都係好涼爽，因為佢係南北對流，而且喺露台可以睇到一線海景，仲可以聽到呢個海浪聲啦。咁我哋夏天喺呢邊度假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融創呢邊嘅一個小區咧，係後邊有一個黃埔國村啦。咁我哋平時去食早餐啦、中餐、晚餐或者係宵夜都係有嘅，好方便。而且我哋屋入邊呢個物業咧都有提供呢個免費嘅巴士啦，去到我哋十里銀灘3期嗰邊買菜，或者可以坐呢個免費嘅巴士去到我哋呢個高鐵站都係好方便。咁我哋呢個濱海線通嘅呢個春臻通咧，融創海灣半島呢個係終點站嚟嘅，5蚊一人我哋就可以出到呢個十里銀灘嗰邊啦。咁呢個車咧都係我哋同呢個師傅去預約啦，就可以過嚟接我哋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吓。咁我哋咧就唔講咁多，先去睇一睇呢套房一個格局同埋佢一個景觀吓。我哋而家就上嚟走廊位置呢度啦。咁融創呢一邊嘅單位咧，所有一個走廊位置都係好開揚，因為佢出邊係冇呢個牆身係遮住嘅，然後咧可以睇到呢個山景係背山嘅一個方位嚟嘅吓。咁呢套房係2部 lift 8伙呢個設計啦。咁我哋 A 區呢度全部都係門口呢度有個柵欄圍住出嚟一個入戶花園嘅。咁因為呢邊嘅一個電閘啦，同埋呢個熱水器都係喺出邊嘅，所以好多業主咧都係喺我哋呢個柵欄呢邊圍翻一個玻璃窗，咁呢邊先可以好安全咁使用下。咁我哋入嚟睇一睇佢入邊嘅一個格局先等陣先，唔睇房嘅格局先，感受下呢套房嘅一個風啦。打開咗兩邊嘅一個露台門咧，同埋我哋大門口呢個門真係好扯風啊！如果我哋介意嘅話，咁其實喺呢邊做翻一個嗰種叫咩啊，防蚊嘅嗰個紗窗門，咁其實打開咗之後咧，外邊係睇唔到我哋入邊，但係又可以感受到呢種風嘅感覺，其實係好好嘅。或者咧，啱先我講嘅就喺我哋入戶花園呢度封翻個窗，然後裝咗一個紗窗嘅話，咁我哋呢個門就唔使裝嗰個紗窗門啦。仲有咧，佢呢啲電箱係放喺呢度嘅，可以睇一睇啦。咁出邊呢度嘅話，就需要呢邊修補翻，其實都係可以好簡單呢種修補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一睇佢廚房位置啦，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係用電嘅，因為融創呢度係唔通燃氣，但係佢呢啲灶台咧，其實都係保養得幾唔錯嘅，同埋佢呢啲櫃仔。因為佢自己冇點樣去使用過，所以都係保持得幾新淨，同埋都冇呢個壞嘅地方啦。
咁呢個操作台啦，咁我哋平時喺呢邊做一啲簡單嘅飯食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然後呢一邊就係衛生間嘅位置，咁 A 區呢度咧，佢係都冇做到呢個乾濕分離，但係佢呢個空間其實都係好大嘅，而且咧佢仲帶咗一個明窗啦，所以衛生間呢度一個光線都係幾唔錯。然後洗手盆喺呢度，仲有咧佢係做咗呢種鏡具嘅，可以收納翻好多嘢啦，同埋下邊仲有呢個櫃仔喺呢邊嘅，可以俾我哋擠埋好多嘢啦。咁睇一睇呢套房嘅一個格局，佢係54方嘅。咁我哋融創 A3 到 A8 嘅話，佢呢個單間嘅積數係54方，所以佢呢個空間係做得好大嘅。業主佢之前咧有做咗呢個酒店託管，2張1.5米嘅床，仲有可以放翻一個2人位呢個 sofa 啦，所以呢個空間咧都係好大嘅。但係如果你2人住嘅話，我哋放翻一張1.8米嘅床，呢個空間就更加大啦。咁呢一邊咧係當時開發商呢種交房標準嚟嘅，做成一個衣櫃喺呢邊啦，入邊都係好新淨，唔需要去換佢嚇。咁呢邊一個書台啦，同埋電視櫃啦，呢度係呢種木製嘅呢種家私啦，咁都係冇咩壞嘅地方咯，所以都係可以繼續用翻嘅。咁我哋睇一睇佢呢個牆身嘅狀態嚇。咁佢交房嘅時間大概就係有8-9年嘅呢個時間啦，所以佢係有少少顏色有少少舊嘅一種感覺，或者咧你想要去重新油佢都係可以嘅，幾千蚊就可以搞掂啦。仲有呢一邊咧呢個梳化後邊咧就需要去自己去換下佢，就需要重新油下佢，都係冇咩滲水啊，其他一啲地方就係有種甩皮嘅現象嚇。翻新下佢幾千蚊就可以搞掂啦，同埋可以睇一睇佢天花四角啦，都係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套房睇出去一個景觀嚇。咁呢一邊係一個正南朝向嚟嘅，可以睇到成個海岸線啦，同埋沙灘呢個景觀，仲有我哋海灣大橋啦，仲有呢個遊艇碼頭都可以睇到嘅。咁即係而家係中午呢個時間，可以睇一睇佢一個溫度係34度嘅。咁平時如果唔開空調嘅話，真係好熱啦。但係呢套房因為佢南北對流，而且好斜風，所以咧即係空調都可以慳翻啦。因為我哋可以外邊啱啱上嚟嘅時候，好似咁同烤番薯咁樣好熱啊。但係喺屋入邊呢個狀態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同埋咧呢個露台佢係做得好大咯。咁樣一個大空間啦，我哋喺呢邊放翻個茶台啦，或者係躺椅坐喺呢度探翻呢個風景，真係非常之舒服一個狀態啦。然後佢露台呢度咧就需要自己去翻新啦，佢有啲污糟嘅一個狀態，因為當時佢託管俾酒店啦都有一段時間啦，所以咧呢個屋需要自己去翻新下佢，差唔多4-5千蚊就可以翻個靚靚嘅一套房啦，因為佢其他啲地方都冇咩需要去執嘅呢啲地方嚇。咁呢套房咧，我哋現時咧188000就可以攞低，而且業主係紅本在手，滿咗2年，隨時都可以交易嘅嚇。咁我哋呢套房咧就全部睇完啦。如果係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，可以私信翻俾我，我可以發呢啲詳細嘅資料俾你嚇。咁我哋呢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